呢一隻朱古力嘅名，唔知你會唔會讀得好生硬呢？呢一隻只溶喺口唔溶喺手嘅朱古力，唔知你會點讀佢嘅名呢？最近我睇咗一條 Milk 嘅影片呢，咁我發覺片裏面嘅員工呢，佢哋對呢一個品牌嘅名呢，有兩個唔同嘅讀音嘅，唔知你會係邊一種呢？首先我哋睇下大家心目中覺得最正確嘅讀音。咁其實呢 M 呢個英文字母呢，如果我哋要讀出嚟呢，佢係好似 EM 咁樣嘅 M，而中間呢個 ampersand 呢一個符號呢，就當然我哋會讀 and。咁所以呢，如果讀得好正宗呢，就係 M and M。咁但係如果你讀 M and M， 其實係非常之生硬嘅。如果想讀得好聽啲呢，其實有三個秘訣嘅。秘訣一，中間呢一個 and 係要簡化嘅，將佢簡化成 n， 好輕鬆嘅 n。秘訣二 ，M 同埋呢一個 and 呢係需要合併嘅，就會變成 M 啊。咁你會發覺呢，我冇用到個 n 嘅，留起備用，我哋只係讀 M 啊。秘訣三就係將啱啱留起咗嗰個 n 音呢，同最後嗰個 m 合併，就會變成 nem， 加埋一齊就會變成 M&M。突然間令到我諗起一個以前超中意嘅 rapper， 因為佢都係叫 Eminem。Which type of M&M is your favorite? My favorite is the peanut M&M.